晨啊，陳生，我係銀康嘅美玲，今日上嚟關心下你。你今朝點啊？瞓得好唔好啊？瞓唔好啊！哎呀，瞓唔好啊？點解呢？係咪有啲咩唔舒服，定係有啲嘢擔心啊？你而家有冇食咗早餐啊？我未食早餐。咁你記得要食啲嘢啦，唔好餓住肚啊！仲有啊，陳生，你有冇食咗醫生交代嗰啲藥啊？嗰粒控血壓嗰粒，朝早8點嗰陣要食嘅，紅色樽嗰隻，要食1粒，用水送服，早餐前食，記得未啊？我有食。好啦，咁而家就快啲去拎藥啦。嗱，記住啊，紅色樽嗰隻血壓藥，朝早8點要食1粒，用水送服，早餐之前食㗎。你而家去攞嚟食咗先，我喺度等你。食完同我講聲好唔好？我講我已經食咗啦。哦，咁就好啦。你有食咗我就放心啲。咁啊，而家同我講下你今日心情點啊？有冇啲咩開心或者唔開心嘅事發生啊？我喺度聽住你講啊。心情唔好啊！我的腳頭先撞到啊，有少少腫啊，依家。哎唷，聽到你咁講，我都心痛啊！隻腳撞到腫咗啊！而家有冇好痛啊？不如你試下搽啲跌打酒，或者用冰敷一陣，減下腫先啦。如果真係好唔舒服，記得要睇醫生啊！我陪住你，唔使擔心，慢慢嚟，有咩都同我講啊！OK 啦，OK 啦，唔講啦，好攰啊！